拜拜。好，大家好，多謝大家咁早就嚟支持我哋嘅電影。喺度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我係呢個導演呢套戲嘅導演張家輝。我係呢套戲嘅演員朱晨慧。我係呢套戲嘅演員劉俊謙。我係呢套戲嘅演員 Brian。點啊？大家睇完個感受良唔良好啊？OK 啊，良好啊！日光日白都見鬼，你哋真係冇錯。咁高興大家又睇完戲，有冇嘢想同我哋分享下？今日團隊咧其實好有心啊，咁佢哋帶咗啲屬夢嘅透明限量版 postcard 過嚟送俾大家啦。咁無論你哋問佢哋問題，或者佢哋問你哋問題，答啱嘅，或者答到佢哋滿意嘅答案咧，都可以獲得一份嘅。係啦，好，咁我節省大家一啲禮儀啊，不如入直路啦。我問大家先嚇。好，嗱，準備我嗌就大家舉手，我就問啦，我準備1、2、3。最高嗰個。最高邊個？最高。頭先好，呢位白色衫。好，我問你先嚇。Hello，家輝。係你知唔知點解頭先你見到嗰隻爬入個病房嗰隻女鬼啊？咪噴火嘅佢，係咁追殺阿強嘅。佢個面你有冇留意係點㗎？你有咪嘅，你對翻佢。唔好意思。點？你講多次。佢一邊係見到個眼睛嘅，見到圓耳同嘢，另一邊係好似溶地。係啦，佢個面容係好似係點樣？有啲腐蝕咗。係啦，冇錯，都係答啱嘅。知唔知點解咧？因為佢發現佢嗰陣已經死咗好多。哦，佢唔係燒到，因為佢我護膚品啊。Yeah， 護膚品，記唔記得啊？即係佢咪同我老婆紀慧玲話：哎呀，我喺法國買咗套護膚品俾你，搽咗上去好似搽到拉到緊到好似未發育咁㗎。咁跟住阿 Doctor Man 上去做家訪，見到我老婆咁就話：阿嫂用嗰隻護膚品好唔好啊？我第日去法國再買個俾佢啊！咁其實就係即係呼應翻成件事。阿強同佢老婆喺阿黐嗰時咧，大家嗰個關係咧就即係密切到成日都會買好多手信啊、禮物啊、禮品啊，大家嗰個家庭係咁融洽嘅，但係到頭嚟變成一個咁恐怖嘅畫像咁樣咯，係嘛？哦，咁樣啊？一個咧。好，你講。多謝。係。好啊，呢個等阿軒表達咗先。係咪有幾道門嗰個啊？係啊，有幾道門咁樣轉嚟轉去㗎嘛。咁我有唔同反應㗎嘛。其實嗰啲咧就係Doctor Man 嘅夢啦。咁嗰個門其實大家都如果有留意就係、你可以話解釋係佢一道佢未打開嘅門啦，韞喺佢心裏邊嘅一啲秘密啦。咁企喺道門前面，其實咧對於佢自己嘅過往咧，佢個感受除咗即係收埋咗媽咪呢個秘密啊。咁其實個故事最初去到後面就以為係即係佢細個偷咗隻鴨，咁就搞到阿爸打阿媽嘅。咁但係後尾又有個翻轉喎，咁就話哇，其實會唔會可能係佢推阿媽落樓嘅？咁其實佢啲秘密咧好複雜嘅，所以變咗喺個夢裏邊呈現咧，就唔係淨係單一話淨係傷心，淨係開心，佢有好多種唔同形式咯。咁又會自己唱歌啊，甚至乎可能阿家輝哥都講過啦，可能推阿媽落樓對佢嚟講咧係一個解脫嚟嘅，即係幫阿媽解脫嘅。咁當然旁人睇會覺得好 dark 啦呢件事，但係可能對於佢嚟講心裏邊唔係咁。另外至於阿豬豬啲衫點解唔同色？好簡單啫，因為佢靚啊嘛。咪自己本來都係一樣色，佢一着咗又唔同咗色啊。
就係咁樣。變色龍，變色龍咁咪樣。化骨。喂，多謝你睇咗咁多。我想問在座有幾多人睇過一次以上㗎？哇，都好多朋友，多謝晒你哋嘅支持嚇。咁我哋再繼續啊，有乜嘢阿豬豬睇下同大家傾下偈。哦，其實咧，你又舉手，好，3、2、1，舉手。呢個快啲喎，呢邊你隔離嗰個快啲。哦，你兩個係咪一齊嘅？我唔係一齊嘅。哦，咁分開啦。係你先啦。頭先我喺 Fest 度見到話有個女仔佢走去睇熟夢，5分鐘就另外一個朋友睇，佢戴眼鏡啊，一驚起上嚟都撞到對方個眼鏡，砰一聲，然後俾全場笑佢。係咪？OK， 你開始啊。係咁樣嘅，因為我第一次喺香港呢邊睇電影嘅，因為追劉志堅嚟嘅，就係咁樣，就係我睇片嗰陣時咧，就覺得佢係嗰個門嗰度，諗住佢阿媽被打嗰陣時係好痛苦嘅。咁我想知道，就係話佢覺得痛苦係因為佢偷錢咧，被佢阿被打咧，淨係佢覺得佢自己做錯咗，但係唔承認，所以佢被打好唔舒服咁樣。唔係嘅，我未醒啊，我諗唔到點。OK，佢嗰份感覺其實係好難受嘅，好即係佢都好複雜自己，即係佢點會即係佢都係愛爸爸媽媽嘅人嚟嘅，即係但係喺嗰個年代咁窮困咧，佢又咁細個，佢都明白到即係好快佢要逼你成長，你要懂事，知道個生活係咁樣。媽媽係啲舊式嘅女人啦。即係都係為咗屋企點樣含辛茹苦都會哼半句，即係唔會嗌辛苦，即係呢啲都係我哋傳統，我哋啲女人先係咁嘅啫。你去到美國啊唔係㗎啦，係咪先？梗係都離咗幾次婚啦。咁但係即係變咗，佢見到媽媽咁嘅情況咧，佢自己即係佢做出咗呢件事嘅，佢自己都。以佢咁細個小朋友承擔唔到啊，根本承擔唔到佢嘅遭遇同佢嘅決定啊，即係佢推咗阿媽呢個決定啊，咁所以佢冇辦法再醒過來啊，即係喺對呢件事好似係一啲你簡單啲嚟講就係即係嗰啲叫做咩啊？創傷後遺症啦嚇。即係你一下子你令到佢成個人掏空咗自己啊！咁所以佢往往喺佢自己佢認為佢個夢只係去到嗰度時候，其實佢有陣時發夢一揭開最底嗰陣咧，仲有一陣啊！嗰陣就係佢推咗媽媽落樓。咁但係呢一個咁嚴重嘅記憶咧，令到佢係每一次醒過來嘅時候都係唔記得咗，好唔好？佢推阿媽落樓好唔好啊？其實即係，其實呢件事咧，雖然我哋而家咁講，就好似係話，哎呀，部戲個小朋友推咗媽媽落樓。其實你細心啲去睇翻呢件事，都係好殘忍同埋一個好點講啊，好震驚啦！即係嗰個小朋友咁細個就要做出一個咁嘅決定嘅時候，你睇下佢未去決定嗰一刻，佢係承受咗幾多嘅唔可以同人講嘅壓力，即係佢咁細個唔應該承受嘅壓力嘅一個小朋友咁樣，都幾悲劇啦，其實都係嘛？好，係咁想問一下最尾朱晨係同阿軒去即係兩個飲咖啡食煙嗰度啦。有冇熱吻啊？係啦，咁因為咧就明顯啦，豬豬角色佢就即係唔識食煙啦，咁但係佢就特登要好似做呢個動作，即係都陪佢食緊支煙咁樣。咁究竟有冇啲咩特別嘅含義咧？咁佢本身阿豬豬都其實唔識食煙，我知道你另外之前分享嗰陣時話，即係
搞笑。即係逼咗佢係啊係去啊。拍呢一段啦咁。唔係因為佢自己都係一個專業嘅演員啦，所以佢收到我好打嘅時候，佢都劇本要寫咩我就要做㗎啦，佢就但係去做做得似唔似啫？唔係盡量啦。即係都唔會做得遲，因為你唔係食煙就唔係食煙㗎。咁但係佢都去執行呢個任務啦。咁其實佢唔知道最尾我同阿謙仔講唔好扮啊咁樣。咁嗰一刻佢先知道我哋原來個用意就係、即係我自己想去咁做嘅用意其實係即係一個咁好嘅拍檔啊！即係佢係自己唔識食煙咧，都覺得我如果食支煙可能同你會好傾啲，你會舒服啲。嗱唔使咁緊張㗎，我即係經歷咗咁多事咁樣，好似有一種咁嘅好識諗嘅一個拍檔嘅一個行為咁樣啦。或者譬如話我唔識飲酒嘅，我見到你，我不如去飲杯啤酒咧咁樣，即係一樣啫嘛其實。咁最後你唔識飲酒唔好飲啦，咁都係咁樣咯。但係個最大嘅目的就係、最大個呢場戲嘅目的就係、呢個人就係呢個身邊嘅一個咁嘅叫做女助手、女護士係咩都好啦，即係就係咁完美㗎啦咁樣。而佢哋兩個之間就係咁乾淨喎，可以係嘛？係咪好過你哋睇《妙手仁心》佢又溝阿 Flora， 溝完之後啊到阿吳啟華又溝林保怡又溝翻佢轉頭，孫軒又彈咗埋去，咁樣即係嗰啲唔使咁多溝嚟溝去啦，係嘛？即係大家都可以好清潔、好乾淨嘅大家一個高度合作嘅拍檔咁樣。好啊，有冇？頭先有一位舉咗，不如俾埋佢先好嘛？好快，頭先邊個啊？好，頭先好似係嘛？邊個？而家變咗好多㗎啦，俾多位呢位男士，好。快講，因為好，隔離。快講，好。家輝哥好，大家各位演員你哋好。我想問咧你入邊有好多好好嘅 visual 去呈現到俾我哋觀眾睇到一個夢到底係點樣啦？你有幾多嘢係未擺埋落去㗎？有冇一啲好大膽嘅諗法咧？未擺落套戲嗰度嘅，或者係收埋？喺當時嚟講，我諗你而家見到嘅嘢，算係我認為我又做到，又夠錢做，又都要大膽咁樣啦。其實我都成日有提過就係阿謙有一場戲，本來係我再大膽啲嘅，但係唔得，我花費太多錢，同埋嗰個技術上嗰個花費太大啊。咁結果就你哋而家眼前見到嘅，可能喺嗰刻我係即係覺得係我自己最大膽啦。但係我經過咗我拍完《屬夢》之後，喺呢一方面嘅虛擬世界，即係夢境世界裏邊嗰個掌握咧，其實我係多咗嘅。即係如果大家即係支持個戲，令到佢可以有一個好票房，而又令到佢可以有衍生嘅第二集嘅話咧，我相信我可以即係令到佢。即係更多豐富嘅劇情可以投入到落去。第二集叫咩名啊？好，我哋希望大家真係中意我哋部戲就多多支持咁樣咯。阿 Karen 有冇話？我哋因為時間差唔多啦，所以我哋不如同大家影張大合照好唔好？今日咁難得嚟到，咁影張大合照，我哋坐呢個位。好，坐呢度。想話俾你。